願因為平安，從我哋嘅父上帝並主耶穌基督歸於你們。今日我定經題嘅題目為上帝主動尋找失喪者嘅愛。我哋今日嘗試用3代嘅經課嚟去理解一個好深刻、對我哋好重要嘅真理。喺舊約以西結書第34章，我哋睇到上帝佢自己係親自咁承諾要做佢子民嘅牧人。然後喺新約書信提摩太前書1章，使徒保羅就見證咗上帝恩典點樣改變呢一個罪魁嘅一生。而福音書路加福音第15章，耶穌就透過比喻向我哋揭示上帝去尋找失喪嘅人嘅心。所以呢3段嘅經文都同樣指向一個中心嘅主題，就係上帝佢唔係好被動咁等我哋去揾佢，上帝而係好主動嘅，唔識攰嘅，唔放棄咁樣去揾每一個迷失嘅靈魂。喺我哋路德神學好強調唯獨恩典呢個真理，原因係我哋嘅得救唔係因為我哋去愛上帝，好明顯我哋都知道係上帝先嚟愛我哋，唔係我哋去揾上帝，而係上帝主動去揾我哋每一個。所以今日會透過福音書路加福音第15章2個嘅比喻，失羊同埋失錢嘅比喻，讓我哋去認識呢一位尋找我哋嘅上帝，然後點樣去回應佢嘅呼召呢？首先我哋睇下舊約以西結書第34章第11節嘅經文，上帝透過先知以西結向以色列民發出一個好震撼嘅應許。經文就記載話，主耶和華如此說：看啊，我必親自尋找我的羊，將他們尋見。喺以西結嘅時代，以色列嘅領袖呢，通常都會被比喻為牧人，但係當時佢哋失職，個個都只係掛住自己嘅利益，然後忽略咗羊群嘅需要。所以經文就繼續喺第3、第4節就咁樣講到話：你們吃肥油，穿羊毛，宰殺肥羊，卻不牧養群羊。瘦弱的你們不調養，有病的你們不醫治，受傷的你們未包紮，被逐的你們不去領回，失喪的你們不尋找，卻用暴力嚴嚴地克制他們。帶出一個結果就係第5節嘅記載，佢哋因冇牧人就分散，既分散就成為一切野獸嘅食物。呢一段嘅經文就揭示咗人類作為領袖嘅失敗，但係更加重要嘅就係呢啲經文顯明咗上帝嘅信實，因為呢位嘅上帝冇因為呢一班百姓嘅唔聽話叛逆，甚至乎唔係因為領袖嘅失職而放棄咗佢自己嘅子民。相反，我哋再睇到之後嘅經文亦都記載，上帝親自承擔起牧人嘅角色，就係我要親自牧養我嘅群羊，使他們得以躺臥。這是主耶和華說的。失喪的我必尋找，被逐的我必領回，受傷的我必包紮，有病的我必醫治。所以原來上帝喺舊約嘅時候已經帶俾佢嘅百姓有一個充滿盼望嘅應許。上帝唔單止要關心佢嘅子民，唔係得個講，唔係透過書面講，原來上帝仲親自自己介入喺人類嘅當中，去揾翻，去帶翻，醫治佢哋，同埋保護佢哋。喺今日嘅福音書呢個嘅比喻裏面，我哋就見到，原來上帝喺舊約以西結書嘅應許，就喺新約耶穌基督嘅身上得到完美嘅實現。喺路加福音第15章3到7節呢個比喻，我哋就能夠見到上帝去揾呢班失喪嘅人嘅心。一位牧羊人，佢有100隻羊，但係當一隻走失咗嘅時候，
佢咧就唔會好滿足，話我仲有99隻，冇事啦，冇問題啦。而係佢冒住一個風險去揾翻嗰一隻唔見咗嘅羊。呢一個嘅行動係違反咗呢個世界上面嘅邏輯㗎。為咗區一隻羊，放棄咗其他99隻羊嘅安全。我相信大家聽到呢個比喻嘅時候，實拗晒頭。當我琴日喺我哋嘅星期六嘅崇拜去分享嘅時候，然後小組有啲人都問起，哇 William 教士佢好冇風險啊！我有99隻唔睇住，我揾翻嗰一隻，萬一揾翻嗰一隻嘅時候，99隻唔見咗，咁咪好蝕咯。冇錯，呢個就正係上帝嘅愛嘅邏輯，因為每一個靈魂，每一個失喪嘅人，喺我哋呢一位嘅上帝嘅眼中，都係無比嘅寶貴。更加重要嘅係呢一個牧羊人，佢唔係等緊啲羊自己翻嚟，而係佢主動去揾，仲要講到佢話要揾到為止啊！即係表明救恩完全係出於上帝嘅工作，而唔係我哋做咗幾多好嘢，唔係我哋嘅努力。因為羊係唔會自己識行翻落個羊圈，因為佢蕩失路，甚至乎佢俾嘢困住咗。更加有趣嘅，可能隻羊都唔知自己蕩失路，仲好開心食緊唔知啲乜嘢，飲緊啲唔知乜嘢。同樣嘅，身為人類，身為一個罪人嘅我哋，冇辦法靠住自己嘅力量翻去上帝嘅面前，一定係上帝主動揾翻同埋拯救呢一班嘅罪人。當呢位牧羊人揾到羊嘅時候，經文就記載咁樣話佢歡歡喜喜地把羊扛在肩上。喺呢度經文記載嘅扛上肩上係一個好溫柔嘅動作。唔知我哋在座身為父母嘅時候，小朋友唔見咗嘅時候，揾到佢啦，第一個反應係啲咩呢？我普遍見到喺商場啲小朋友蕩失路，或者父母揾翻佢嘅時候呢，就話走咗去邊啊？當然前面加多個負面嘅形容詞啦。乜嘢包啊？去咗邊啊？走咗去邊又唔聽話嗰啲呢，通常都係咁噶。但係原來經文嘅比喻話俾我哋知道，上帝對我哋嘅愛唔係嚴厲嘅審判，唔係一嚟就打，唔係一嚟就話你咩包啊，生嗰啲乜嘢好過生你啦，唔見咗佢咁啲呢，唔係噶。上帝更加唔係拖住拉住咁樣扯我哋翻嚟，而係好溫柔咁樣背負。我會用背負，好似背十架咁，背負我哋每一個人，將我哋每一個人翻去上帝嘅家裏面。呢一個短幾隻字嘅形容，就能夠讓我哋感受到上帝呢一個恩典係何等嘅偉大。對於我哋今日每一個信徒嚟講，今日嘅福音書嘅真理帶俾我哋一個好大嘅安慰。因為我哋知道原來唔係我哋主動做咗啲乜嘢，而上帝愛我哋揾我哋，所以我哋嘅安全感唔係建立咗喺自己嘅表現，即係唔係話着靚啲，上帝就揾我，嗰個未揾佢，證明佢污糟邋遢，唔係，更加唔係表現建立於我哋自己嘅忠心聖潔，唔係自己，係完全建立喺呢位上帝唔不變嘅愛，同埋佢主動去揾翻我哋，係佢自己嘅心意。無論我哋每一個有時幾迷失，無論我哋每一個行得幾遠，跌倒幾多次，上帝都會好似今日所提到呢位牧羊人一樣去揾翻我哋。就正如詩篇第139篇第7節有句咁嘅金句就記載話：我往哪裏去躲避你的靈？我往哪裏逃躲避你的面呢？呢節嘅經文，其實上帝唔係想講話要懲罰我哋啊，即係做錯嘢我哋要匿埋，普遍人類嘅性格都係咁嘅。老師嗌 William， 大鑊啦，訓導揾我，通常都出事啦。原來上帝唔係噶，經文想話俾我哋知道，原來上帝嘅愛係無處不在，你避唔到噶啦。上帝就係要揾你翻嚟，佢要去拯救我哋匿唔到。同樣都提醒我哋，
我哋今日作為基督徒嘅時候，我哋都會軟弱㗎，正常啦。我哋有時都懷疑、小信，好多形容詞。有時可能會背叛啊，唔想聚會啊，唔想去愛人啊，自私下都好啊，係咪先？我都會㗎，有時自己好攰，唔想讓位都正常㗎，心裏面有時都好掙扎㗎，正常㗎。但係上帝嘅愛，就算喺我哋軟弱、矛盾、好無奈嘅時候，佢嘅愛都冇變過。上帝嘅恩典係我哋生命當中嘅根基，係因為上帝嘅恩典，讓我哋先至能夠坦然無懼咁樣去到佢施恩座前面，面對自己嘅不足。因為我哋知道，我哋今日嘅得救，我哋嘅救恩唔係自己，而係呢一位慈愛、滿有恩典嘅上帝主動施恩俾我哋。我哋轉到去新約嘅書信提摩太前書1章12至到第17節，保羅佢講咗個見證，經文就話：我感謝那賜給我們力量的主耶穌基督，因為他認為我可信任，派我服侍他。我從前是褻瀆、迫害、侮慢上帝的人，然而我還蒙了憐憫，因為我是在不信、不明白的時候做的。而且我們的主的恩典格外豐盛，使我在基督耶穌裏有信心和愛心。哇！保羅喺呢段嘅經文裏面，俾我睇到佢一個好震撼嘅見證。一個好有學歷嘅人，一個好明白上帝律法嘅人，佢竟然可以咁坦白話自己係褻瀆、迫害、侮慢上帝嘅人。佢甚至用一個我哋今日有時我哋啲朋友中意用一個嘅形容詞，佢甚至話自己係一個罪魁。試問我哋今日有冇一個人願意喺條街同人哋講：你哋望下我係一個罪魁；你睇下我係一個迫害、褻瀆上帝嘅人啦。其實都幾難講出口，好驚。保羅佢咁樣講，佢唔係一個謙虛嘅一個好客氣嘅說話。保羅係佢明白自己對自己嘅罪性嘅認識，佢好知道自己係個罪人，佢好知道上帝嘅恩典。但係更加令到我哋震撼嘅係上帝嘅回應。保羅就話：然而我還蒙了憐憫。呢節嘅經文裏面就寫到然而，即係表明上帝嘅恩典同保羅嘅行為無關，即係唔係等於保羅褻瀆啊、迫害啊等等等等等等。原來係上帝嘅憐憫，上帝主動嘅恩典俾咗佢，所以佢先能夠改變。然後保羅就繼續話啦：這話可信，值得完全接受。基督耶穌到世上來是要拯救罪人，而在罪人中我是個罪魁。然而我蒙了憐憫，好讓基督耶穌在我這罪魁身上顯明他完全的忍耐，給後來信他得永生的人作榜樣。所以喺呢度我哋又見到上帝拯救保羅嘅目的唔係淨係為咗佢嘅，原來上帝透過保羅係為咗向所有嘅信徒顯明上帝自己嘅恩典係冇框框冇界限，即係罪魁，仲要罪人中嘅罪魁能夠得救。我哋都未必敢講自己係罪人中嘅罪魁，最多係罪人啫。咁咪更加可以因着佢嘅恩典藉住信而得救咯。翻去今日福音書頭2節裏面，我哋睇到同樣嘅恩典嘅原則，就喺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嘅行動得到體現啦。經文咁記載話，許多稅吏和罪人都挨近耶穌，要聽他講道。法利賽人和文士私下議論說，這個人接納罪人，又同他們吃飯。喺當時嘅社會，稅吏被視為賣國賊，現代嘅用語漢奸。罪人呢，即係一啲唔遵守呢個上帝舊約嘅律法嘅人，或者宗教律法啦，我用。所以法利賽人同文士就認為呢一班人係唔配得救嘅。
甚至乎同佢哋喺埋一齊嘅話呢，搞到自己污糟邋遢唔聖潔，更加唔好話同佢哋食飯啦，同佢哋食飯即係建立關係啦，同佢哋食飯即係呢好熟啦，有機會傾偈啦，搞到自己都完全係唔係嗰個檔次嘅。但係我哋嘅耶穌嘅行動完全顛覆咗呢一班人嘅觀念。耶穌唔單止接納呢一班人，仲同佢哋一齊食飯。正如我頭先講到，喺呢班中東人嘅文化當中，一齊食飯係代表接納同埋友誼。所以耶穌嘅行動話俾我哋知道，上帝嘅恩典係冇界限，佢嘅愛係無條件。無論我哋嘅人每一個人嘅背景、出處、長大，無論我哋犯咗啲咩罪等等等等，甚至乎我哋今日社會地位係點都好，上帝都願意去尋找並且去拯救每一個人。然後喺比喻嘅第8到第10節裏面，耶穌就講咗另一個叫做失錢嘅比喻。呢個比喻就進一步去強調上帝去揾罪人嘅一顆嘅細心，同埋點樣去徹底。一個婦人唔見咗一塊錢，可能啦喺當時嚟講，可能係一日嘅錢，一日嘅人工，咁價值咧都係好多啦。對於佢嚟講，一日嘅人工，但係佢唔係隨隨便便揾就算嘅。經文就咁記載，佢話點上燈，打掃屋子，細細地找，直到找着啦。我記得我細個喺屋企咧唔見咗架玩具車嘅時候，架車咧碌咗個梳化地下嘅時候，我細個咧都講緊30年前啦，等大家去理解下個時代先，未有電話嘅30年前，咁喺啲玩具車碌咗落梳化嘅時候咧，咁點揾呢？通常即刻伸嘅手去揾下架車先，咁揾唔到咯喎，咁嘗試下咧，試下可唔可以搬開張梳化啦？咁但係搬開張梳化搬唔到啦嘛，好重喎。咁梗係攞下啲藤條藤掃把好啲嘅。我屋企有藤條，咁攞啲藤條咧就撩翻架車出嚟。咁一度撩咧，咁弊啦，越篤越入，越推越邊喎。咁鍥而不捨咁撩到佢，直到找着我架玩具車。所以上帝揾我哋嘅心係有計劃㗎。上帝所揾每一個罪人係徹徹底底，係不斷持續嘅。所以上帝揾我哋每一個人嘅過程，無論你今日信咗10年、20年、30年都好，唔好忘記原來上帝喺我哋未信之前揾我哋嗰個過程係冇半途而廢，亦都唔係因為我哋以往有幾有罪幾咁污穢幾咁奇怪而去放棄揾我哋每一個人翻嚟。當呢一個婦人揾到錢嘅時候，佢唔係好似我細個咁玩完就算，攞翻架車出嚟玩就算。呢一個婦人，佢竟然去今日打晒電話俾全村人過嚟，叫晒啲朋友鄰舍同佢歡喜，讓我哋睇到原來上帝嘅救贖唔係淨係得我哋個人嘅嘢，原來係關乎整個群體相關，都一齊喜樂，一齊開心。因為當一個罪人悔改嘅時候，天上嘅使者、聖徒，甚至乎上帝自己都因為呢一樣嘢而歡喜。所以當我哋每一次去返崇拜嘅時候，每一次讀經、禱告、唱詩嘅時候，諗下當我哋自己當日悔改嘅時候，原來天上面係有咁多嘅使者、聖徒，上帝佢自己都為我哋歡呼。我哋又點捨得每日起身唔開心呢？如果天上面都為我哋歡呼嘅話，我點會苦瓜乾呢？如果天上面都咁開心，因為我哋翻轉頭悔改嘅時候，我哋點會唔願意起身翻崇拜呢？呢個就係我哋路德神學好強調嘅唯獨恩典啊！因為我哋嘅得救唔係我哋嘅好行為，唔係我哋嘅虔誠，唔係我哋嘅信心有幾犀利，係完完全全因着上帝嘅恩典。保羅嘅見證同埋耶穌嘅比喻就能夠好清楚話俾我哋知道，上帝就係咁。我哋唔需要自己梳得好靚整到好整齊主我翻嚟你個家啦，唔需要，而係帶住我哋嘅破碎，帶住我哋嘅難受，我哋嘅困難，我哋嘅無奈，我哋嘅掙扎、軟弱、污穢，嚟到上帝嘅面前去領受佢嘅恩典，然後藉住呢份恩典會產生我哋改變嘅動力。喺最後失羊
同埋失錢嘅比喻最尾，耶穌亦都提到一個好震撼嘅真理。喺第7節經文就咁記載，佢話：我告訴你們，一個罪人悔改，在天上也要這樣為他歡喜，比起99個不用悔改的義人歡喜還大。第10節亦都咁記載：我告訴你們，一個罪人悔改，上帝的使者也是這樣為他歡喜。所以當一個罪人悔改嘅時候，天上面一個盛大嘅喜樂，因為唔係淨係得一個人得救，我哋好個人開心就算噶，唔係，原來成個天上面都慶祝緊呢件事。咁樣就帶出一個好重要嘅問題。既然上帝咁睇重呢啲失喪嘅靈魂嘅拯救嘅時候，我哋既然係一個蒙恩，成為阿爸父嘅兒女嘅話，咁我哋又會唔會願意參與呢個使命呢？共建神家呢？我相信個答案係肯定嘅，因為當我哋被上帝嘅恩典去揾翻我哋翻嚟嘅時候，我哋就好自然咁想揾翻啲人翻嚟，因為上帝咁正咁美好揾我哋點解唔試下諗下同我哋都可以去分享呢份嘅美好？當我哋去從被揾到去揾人嘅時候，我哋就實現咗路德所講到嘅信徒皆祭司嘅真理，即係每一個信徒都係被呼召參與上帝嘅工作，特別係去揾翻啲失喪嘅人嘅使命。唔好指住隔離一個，我哋自己有份噶。首先我哋要認識到，參與上帝揾人嘅工作，唔係因為我哋叻，唔係因為我哋嘅恩賜，我哋信得幾耐，唔係，而係因為我哋先俾上帝揾，所以我哋一齊去揾下呢啲人。就正如牧人揾到羊之後，佢叫班朋友鄰舍一同嚟歡喜，所以我哋都被呼召同上帝同工，去揾翻嗰啲迷失嘅人。然後我哋又要學下，好似上帝咁有一份咁樣嘅心腸。我哋睇到啲失喪嘅靈魂有咩心情呢？佢哋好衰嘅，喺屋企嗌交，係咪先？帶佢哋啦，又唔翻嚟教會，叫咗好多次噶啦。為佢祈咗咁多年，我放棄啦，算啦，等等。但係原來上帝睇每一個靈魂都咁寶貴噶，無論佢今日瞓邊度、住邊度，佢着咩衫，無論佢社會嘅地位，無論係好有錢或者好缺乏嘅，無論佢嘅道德表現或者外在條件係點都好，上帝都覺得佢哋都係寶貴。我哋都係咁噶，我哋應該學下，唔好輕易輕看睇小任何一個人，因為每一個人都係上帝按住佢自己嘅形象嚟做嘅，都係佢所愛嘅。所以如果在座有啲自己嘅伴侶仲未信主嘅話，唔好介意住，唔好咁快好嬲啊！佢唔返教會，肯定同我嗌交。唔係噶，上帝都覺得佢好可愛噶，上帝都好欣賞呢個小朋友，上帝都好欣賞嗰位未信嘅親戚噶，因為佢都好寶貴噶。我諗起一個比喻，如果我攞張500蚊紙出嚟嘅時候，我話我俾大家要唔要啊？我話送嘅嚇，冇代價嘅送嘅。咁普遍咧都話會要啦，普遍啦，除非你話怕擔心。好啦，我將張紙折埋兩下，大家要唔要啊？送俾你喎，要。好啦，我揸到一嚿，要唔要？要。抌落地下呢張500蚊紙，踩兩腳，要唔要？琴日嗰班年青人咧，由頭都要到尾啊，話搶出嚟搶添啊！咁我就同佢哋講，我話無論你今日讀書嘅成績，無論你自己嘅環境，無論你嘅成長或者屋企人點對你都好，無論你揸到巢晒俾人糟蹋，你都係有價值噶。就好似呢個紙幣一樣，我哋本身都有價值喺上帝嘅眼中。同樣我哋身邊嘅人，佢哋都係上帝眼中有價值所愛噶。所以我哋要主動去關心身邊嘅人，就好似呢位嘅牧羊人一樣，主動去揾翻啲迷失嘅羊，主動去關心嗰啲仲未認識呢位上帝未得着救恩嘅人。我唔係話強迫大家要去傳福音，而係因為我知道人哋好好咁樣俾咗福音我哋知道上帝俾咗好滿滿嘅恩典我忍唔住要同人哋 share 啦。香港人會講開心 share， 食嘢嘅時候又 share， 去旅行又 share，見到架飛機又 share， 幾開心啊！點解我哋呢份福音唔開心咁 share， 個個都好收埋呢？
唔係強迫大家傳福音，而係一個真實嘅關心、真實嘅友誼。因為我着緊你，我知道上帝好愛你，我願意分享，藉住我哋嘅行動、言語、行為，讓人哋睇到上帝嘅美好。更加重要，我哋要用生命見證上帝嘅恩典。我哋成日都話以生命影響生命，但係個重點漏咗，要基督嘅生命影響人哋嘅生命。生命影響生命，如果個壞生命就好奇怪啦。所以係基督嘅生命影響別人嘅生命。所以保羅嘅見證成為後來所有信徒嘅榜樣，一個罪人中嘅罪魁，經歷上帝嘅憐憫。我哋嘅生命亦都係蒙了上帝嘅憐憫，成為別人認識上帝嘅途徑。當我哋身邊嘅人見到我哋身上有上帝嘅愛啊、恩典嘅能力嘅時候，佢哋就好自然咁樣想嚟認識呢位嘅上帝。更加唔好唔記得嚟參加我哋教會嘅禱告會，為失喪嘅靈魂祈禱。因為禱告就係參與上帝工作一個好重要嘅方式。當我哋為別人救恩祈禱嘅時候，我哋就知道上帝其實都同工做緊嘢，求佢喺呢一班未信嘅人當中去感動佢哋。不過一直有一個好好嘅提醒，上帝拯救嘅工作，我哋只係一個管道，因為係上帝自己完成成個救恩嘅工作。我哋嘅責任即係忠心嘅、唔放棄嘅去播種。有啲可能去澆灌啊，教學道班啊，或者去教著學啊，幫手澆灌。但係叫人成長嘅係上帝，叫人得救都係上帝。因為上帝嘅緣故，我哋就會有使命感。但係又唔會講話，哎呀，我派單張，人哋唔攞咧，我好挫敗。唔關我事，上帝決定。唔會話我同佢傳福音，我傳到哇我好叻啊，傳咗50個人福音，帶咗100個人返教會洗禮。唔係，咁樣就會靠人為，然後有壓力、有挫敗。所有嘅嘢都係因為上帝嘅緣故。最後，藉住今日3代嘅經課，我哋睇到一個好完整救恩嘅畫面。上帝喺舊約應許咗親自作我哋嘅牧人，喺新約耶穌基督實現咗呢個應許，透過聖靈，佢繼續喺每一個世代去揾翻一啲拯救一啲失喪嘅人。無論你今日喺信仰裏面嘅階段旅程係點都好，我相信今日嘅信息都係為你預備。無論你仲未認識呢位耶穌為你嘅救主，要知道上帝而家揾緊你，佢愛你，佢要拯救你，唔需要你自己打扮得好靚，唔需要偽裝，唔需要搞好自己，而係今日就要回轉去返呢位上帝嗰度。如果你係一位嘅信徒，喺我哋嘅信仰上面好攰、好矛盾，甚至乎跌倒，請大家記住，有一位好好嘅牧人，佢會去揾你，背負你，帶你返屋企。如果你係一個成熟嘅基督徒，記住上帝點樣去揾你，你係可以有使命感，參與上帝去揾失喪人嘅工作，成為上帝恩典施恩嘅管道，用我哋嘅生命見證佢嘅愛，用我哋嘅行動體現佢點樣去揾呢班失喪嘅人嘅心意。願上帝祝福我哋今日嘅信息，讓我哋喺呢個揾同埋被揾嘅故事裏面揾到自己，忠心回應。讓我哋一同低頭禱告。親愛嘅天父，我哋感謝你透過今日嘅經文向我哋顯明你點樣去揾一班失喪嘅人。我哋曾經都係一班好迷失嘅羊，好迷失嘅錢，但係你冇放棄過我哋，反而去主動不停咁拯救我哋。求你幫助我哋更加深刻嘅體會你恩典嘅寶貴，讓我哋嘅心充滿感恩。主，讓我哋同心向你祈求，求你賜俾我哋一個愛靈魂嘅心，幫助我哋喺生活當中成為你愛嘅見證，參與你揾呢班失喪嘅人嘅工作。願你去祝福我哋每一個人喺嚟緊一個星期裏面，藉住你嘅恩典能夠剛強壯膽，為你而活。奉耶穌基督嘅名禱告，阿門。